依家咧就係6月嘅9號啊，咁依家都有5點半啊，真係好光啊！但係點解要嚟咧？因為要當年今日係菠蘿山，所以今日都要菠蘿山。點解今日都會上菠蘿山青山咧？因為當年今日就2022、23、25啊，即係有幾年啦嚇。就菠蘿山今日就延續咯，咁就有啲動力啦，所以繼續。好啦，呢段斜路都揸咗一段時間，大車上啲斜路都 OK 嘅，其實呢條水啲車路都。好啦。拜拜！依家咧就喺呢個菠蘿山嘅平台啦。頭先喺下低撞到呢個大哥啊！好啦，咁啊，依家咧就準備上翻去菠蘿山頂噶啦。咁就日落都仲有，唔緊要啦。好啦，係。哇！依家喺菠蘿山啊！而家6點幾多咧？唔知幾多啦。咁我大概13分啦。咁我哋咧喺晚遊菠蘿山啊。咁啊睇點走先？而家睇下先。好耐未行呢邊路。通常就落梯。得唔得咧？得幾多？走咯。呢個叫菠蘿山啦，咁啊睇睇下呢個環境啊。以前呢度咧就幾年前啦，落山真係易嘢路嘅，但係依家已經係小接都 OK 嘅，不過小心啲啦，爆胎真係最主要係。好，咁啊依家6點幾嘅啫，點啊？咁就一繼續踩下先。睇下風景，都睇唔到啊！依家嚟到呢度，啱啱望到海湖島呢個高先。睇下其他啦。咁啊，繼續落啦。好危險啊！好驚啊！眼間我係驚地嘅，慢要。咁啊，依邊咧就係青山啊。咁我哋依家就上菠蘿山另嗰個石度咧，即係前少少嘅位置咧，就睇下啦。呢度就係菠蘿山嘅牌前面一個石嗰度上面係應該有啲嘢。但我唔知點樣嚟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會上呢度啦。甩埋添，冇事，頂得住啊！點解會甩嘅？唉，唔好意思。就喺個菠蘿山嘅落菠蘿山差唔多係最高位嘅位置啦。
接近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喺個下低嘅大峽谷啦，已經樹已經遮晒咯，已經睇已經冇乜意思。但係咧就可以睇翻呢個位置啦，就係蛇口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拜拜啦，拜拜。